你好，我是李卓峰。咁咧，美汇指数咧继续创翻年内嘅新高啊，达到96.5附近嘅水平。咁后市仍然系提高一线嘅。咁拜登方面咧就委任就提名啦鲍威尔啦，同埋贝雷纳德咧成为咧就系联储局嘅正副主席啦，咁即系维持翻即系连任呢个讲法啦。咁市场咧就视呢个咧提名咧系一个更加夹派鹰派嘅言论嚟嘅。咁其实点解会突然间明明鲍威尔比较夹嘅，点解会去咗鹰咧？咁最大嘅原因，我相信都系可以跟翻住原先嘅嗰个叫加息路线图，因为原本联储局嘅加息路线图咧都系讲紧咧系2023年开始会加息啦。咁甚或乎市场而家咧傳言就可能2022年中開始至年底呢段時間咧，就已經會進入咧加息嘅嗰個步伐或者周期。咁呢個咧視為就係一個市場覺得聯儲局咧會持續住收水嘅一個講法啦。咁所以呢個都會令到美元咧就繼續再向上。你睇翻啲短債息咧，兩年同十年期嘅債息咧已經係翻去個高位，特別兩年期嘅短債更加反映咧利率嗰個傾向咧。咁見到佢個債息升得更加快，咁見到市場咧就一面咧就倒。就是認為美國很快機會就會持續加快或收水呢個步伐嘅。咁美元嘅上升咧，亦都因為受惠於其他，就係包括咧一啲虛擬貨幣嘅下跌等等咧，資金嘅部分咧，亦都係回流翻。咁留意住咧個油價咧，經過84美元嘅雙頂之後咧，終於失守咗80美元之後咧，就迅速下滑啦。上星期咁美國方面咧，繼同中國商討咧，就釋放戰略儲備嗰個原油之外咧，亦都會稍後都會同日本同埋南韓咧，都會全民咧都會公布一個釋放戰略石油儲備嘅一個講法。如果真係實行嚟咧，咁咧石油市場方面咧就會由供不應求咧轉為供過於求，因為而家講緊每日咧會有幾百萬桶釋放出市場，油價都會相信會繼續下跌嘅，咁所以商品貨幣特別係加元呢段時間弱勢咧，有機會都會延續嘅。咁我自己睇咧，加元有機會啊，美加咧有機會會試咧就係去翻1.29附近呢啲水平嘅。